即係如果所有嘅唔同嘅經濟方面都係負數嘅話咧，點解負負會得正嘅咧？我就唔明嗰個一喺邊度嚟嘅，好嘢真係話咧。係啊係啊，嗰啲讀經濟嗰啲講世界碼，犀利又唔係又話哈佛 MBA 啊，又呢個乜嘢大學嗰個大學啊，但係佢哋咧睇嗰個GDP 咧，基本上咧就係攞中共嗰、那個，跟住咧就打個折扣。咁就话系噶咯，咁中共都知道佢哋会咁做，嗱几廿年都喺度，我骗你，你骗我，大家互嚟互骗，骗边个咧？就骗啲观众啊，骗啲美国投资者，骗下大陆嗰啲人民，因为佢哋咧有时咪冇嘅，冇得 check 嘅，系啊，即系我哋睇到冇一行系正嘅，即系加嘅，点解会咁加加？除咁多负数加加埋埋，点会得正嘅咧？真系啊，好似。所以我即係我都唔係第一次講噶啦，大家我哋知道裏邊嘅情況，因為我識得嗰個具體嗰個人啊，負責攞全中國嘅收視湊起上嚟，係商業部嘅，美中國有個商業部，佢有一個司長嚟嘅，佢就係負責湊呢件事噶啦。我同佢講，我同佢傾偈咧，我都問我好耐以前我識得佢噶啦，我喺北京我就問佢。話咗你哋個 GDP 係乜嘢嘢嚟㗎？咁佢係唯一，因為佢真係負責湊呢個數字。佢話我哋根本咧就攞叫地方俾啲數字我哋，咁咧我哋咧就攞佢啊砌砌埋埋，但係咧多數都唔啱嘅啊。咁就我哋咧就攞咁多地方加埋嚟，唔係所成個 GDP 咯，係嘛？但係都唔啱嘅。佢喺2000年之前咧，佢哋咧就係要啊攞佢撳低啲，大家都報低。所有地方都報低，點解咧？嗰陣時經濟好啊，開始增長啊，咁咧報點解報低咧？就下一年咧就唔使交咁多功課，即係你交開咁多咧，其實點解你點會少咗嘅？咁佢就擺啲埋伏啊，佢哋叫做擺埋伏啊。咁就係最近咧，最近嗰十幾年咧，開始咧就做報多啊，報多就因為唔夠數啊，實際真係唔夠數。啊！佢哋要求嘅數，中央要求嘅數咧，就佢哋數唔到，咁但係報多，咁中央唔去，咁我問佢邊個負責合數啊？啊，你梗係要合數，哦，佢哋自己地方合數得啦，咁講，即係佢哋大家你呃我呃你啊，咁最後咧就佢中央咧，到時攞佢出埋咧，就都係加埋啲佢需要嘅數，又話加5.2啊，又呢樣嗰樣，即係講老實話咧，即係雖然我只係講緊好簡單嘅數字嚟嘅，唔係咁難嘅數字嚟嘅。如果咁多都係負數嘅話咧，我哋而家睇住佢個經濟咧，如果話佢-20、-30，冇誇張，一啲都冇誇張，係嘛？而家根本好多人開唔到飯，啲鋪頭執曬嘅，啲工廠又冇出口，點可能係加嘅咧？嚇！所以我呢個數字就話唔係正啊，係負，唔係正五啊，係正一。我話咩？係-20至-30，閒閒地再俾。冇錯，冇錯，冇錯。我就吳先生知道㗎，即係中國大陸咧，好多人係跳橋自殺啊，各種方法去自殺啊。係吳先生講下。即係中國嘅經濟喺度下滑緊，我咧喺2015年就已經咁樣講㗎啦。一路講到而家，我唔變啊，冇改變嘅。而家係只係越嚟越明顯，下滑到不得了。咁但係另外咧，即係正如阿 Elma 講嘅嚇，中共啊嗰啲統計啊係為政治服務噶，唔係為科學服務噶嚇、啊。即係尤其是最高層嗰度，國家嗰一層咧，最後要公佈之前，共產黨嗰啲頭目坐喺度傾啊，佢會報嗱，而家各省嚟嗰啲GDP 嘅增長啦、啊平均咧係應該係8%咁，但係咧，我哋擔心咧，如果咁樣講法咧，全世界冇人信嘅，啊太誇張。我哋真正嘅數字可能我同阿 Emma 講係-4咁啊，我舉個例啊-4，咁佢哋坐喺度傾啊。如果話-4咁唔好啊，如果公布個真嘅數字，咁冇人嚟投資噶啦，唔得噶，係嘛？話八咁有啲太誇張，我哋話5啦，即係咁樣傾出嚟噶，知唔知啊？佢哋最高層，但下邊嗰啲省嗰啲咧，就唔一定係咁大膽隨便去呃上面嗰啲人，因為俾人查到好慘噶嘛。咁啊做乜嘢咧？假投資，即係冇用嘅投資，因為大家要知道咩叫做
GDP 啊 ，GDP 唔等於係反映你嘅經濟增長，而係經濟活動嘅規模啊！啊，唔一定啊！啊，我可以做好多完全冇用嘅投資，但係我個 GDP 會增長，但係佢經濟一啲都冇增長嘅喎。嗱，呢件事我係好多年前，十幾年前，我喺有一次喺紐約遇到台灣嘅頂尖嘅經濟學家。張清溪先生，他是台灣國立大學的經濟教授，很有權威的。他說一個很有意思的話，他說：哎呀，吳敏欣，你知不知道什麼叫 GDP 增長？他說，我解釋給你聽，他是一個很厲害的教授，就是 很複雜的，用很簡單的話來解釋的。他說，我讲个故事俾你听，你就知道啦。佢话有两个经济学教授喺度散步，见到个路上咧有一个晒干咗嘅牛粪啊，咁其中一个教授啊，教授 A 就同教授 B 讲：，喂，老友，你敢唔敢食咗呢块饼？如果你敢食咗佢咧，我俾你$100,000啊！咁嗰个教授话$100,000咪食咯，咪就食咗。食完之后，走了幾步又見到一個牛餅，那個另外一個 B 教授就問即刻 A 教授：你敢不敢吃這個？比這個更大，我給你$2,000,000，如果你敢吃。欸，他說那個 A 教授真的吃了。吃完之後兩個人就大笑，嘿，我們國家的 GDP 又增加了$3,000,000。真系咁噶，唔系假噶。佢因为佢国系嗰个 transaction 啊，系嘛？嗰个真系啊，佢俾咗佢$100,000，佢俾佢喎，即系做咗交易喎。每一个交易就等于你 GDP 增长咗。所以中国大陆啊，将嗰啲牛粪系咩咧？无数嘅鬼城啊，啊，成个城市啊，建到哇，好多高楼大厦啊，咩飞机场、海港乜都有，冇人用。嗰个用利用率系10%。咁咪即係等於牛糞咯，你明唔明啊？即係花咗好多錢去食牛糞，嗰個 GDP 就增長咗，但係經濟利益係冇噶。呢個就係中國嘅經濟啊！當然唔係話所有嘅經濟都係咁，有啲係確實真正嘅啊，佢係混為一談。所以我覺得我嗰次同阿張清溪教授傾下好有意思嘅。我啲共產黨就係利用呢啲嘢，好多人啊唔會諗啊。啊，咩叫做 GDP 啊？啊，因为 GDP 啊，所以佢唔一定系完全系要讲大话嘅，佢就系报上嚟，真系投咗资啊，真系做咗呢个交易啊。但系呢个交易系对于经济增长系完全系冇用嘅，完全系冇用嘅，甚至系一种负担，系一种浪费嚟嘅。啊，呢个就系中国嘅经济。所以而家咁，不过咧，我如果最后总结一句话咧，其实咧，中國經濟的目前嗰個面向崩潰咧，其實是因為咧中國大陸一直在中共統治下冇真正實行真正的市場經濟，佢係假市場經濟。鄧小平呢個老奸巨猾的共產黨人啊，佢為了救共產黨的命，1978年的時候提出要改革開放，因為唔改革開放就共產黨命都冇埋啊！咁佢嘅改革開放就係利用佢睇得出，即係佢有一定嘅聰明啊！佢睇得出市場經濟係可以刺激經濟發展嘅，尤其是中國人，你俾佢有機會賺錢，哇，好犀利噶！你睇台灣、新加坡、香港早就發達咗啦，係嘛？就係因為中國人嘅地方，你俾中國人一個發展空間去做生意，好似阿 Elma 咁樣。啊，好快就發財噶啦，係嘛？所以阿鄧小平睇到呢一點啊，就真係搞過。但係啊，共產黨係唔會放權嘅，佢哋心知肚明。你哋第日呢啲所謂民營企業啊，做大之後，甚至可能會向我哋共產黨挑戰嘅，所以佢一路盯住佢。你大得啲，佢就要擺黨委書記裏面，你咩咩黨呢個講嚇要跟住。你再大再唔聽話，就踢出你，好似阿馬雲咁啊，將你踢開一邊啊！所以其實咧，唔係淨係習近平，共產黨係根深蒂固係相信權力啊，係唔相信市場經濟嘅。市場經濟佢係利用嚟救佢嗰條命，咁佢而家覺得條命救咗啦，而且係好啊
習近平嗰啲咁嘅烏龍人咧，就聽信可能信得太多嗰啲下面人啲報告啊，仲以為真係東升西降啊！哇！而家中國係已經係世界強國啊！啊，所以就出現咁多啊，就講到呢度啦。係，所以阿明欣講嘅喎，即係我哋喺美國住過嗰啲人咧，嗰啲牛糞啊，我英文叫 bullshit 啊，即係話嚟嘅。煲只牛bullshit 就係舊嘅分啦，嚇咁一嗰啲西人一聽就明噶啦。佢成個所謂 GDP 啊，佢咁啊，你而家嗱而家開始表現出嚟，即係牛分咪即係 bullshit 啦。冇錯。咁佢點樣樣咧？你睇睇嗰啲高鐵啊，而家就開始表現出嚟啦。啲高鐵嘅利息啊，每年嘅利息60,000亿。啊！利息喎、哦，即係話利息喎、哦，佢都話負債嘅利息嗰啲，負債利息60,000亿，跟住地鐵負債利息40,000几亿人民幣每年喎、哦，要俾嘅喎，即係話呢啲啊，你收埋啲票價翻嚟，淨係俾利息都唔夠嚇、啊，所以根本就嗱呢啲就叫做出嚟嘅，成個 GDP 佢起地鐵嗰陣時，哇講到啊，我使咗咁多錢都唔知，出錢啊借翻嚟，跟住使落去。佢所有啲大公司啊，今次咧講電動車啊，幾百間公司啊，啊習近平話要搞電動車啦，個個去銀行借，借咗又係借咗10,000亿，咁咧而家咧有200-300间公司破咗產喎，嚇做唔落去喎，咁再上一上咧，我即係全部都係唔使個個都知嘅，跟住又搞半導體咯喎，晶片咯喎，嚇、啊！大家埋你啲聲音，你啲聲音突然間細咗，係咩？哦，冇意思。少少，系。嗯，对唔住啊。啊，咁咧，系啊 ，OK 啊 ，OK 啊。咁咧就讲嗰个晶片咯。突然之间全国搞晶片喎，哇，惨啦！佢一讲咧，咁嗰啲银行咧就要放水。你唔放水，到时点解啊？你唔配合我哋一专讲嘅嘢，唔配合集中。咁所有工厂喎，突然之间阿狗阿猫个个都会搞晶片喎，搞咗成几千间公司出嚟啊！借咗錢，咁而家就出資咧，要就執笠，要就冇得還。咁啲錢係邊個？咪又係存款啲人存咗啲錢喺銀行，就俾佢哋借咗去。咁佢全部叫 GDP 喎，使咗幾萬億人民幣啊！即係一共佢話使10,000亿，等於差唔多70,000亿人民幣到啦。話搞晶片啊，全部煲湯，全部泡湯，完全冇曬呢啲佢使咗錢，佢照樣計落 GDP 度喎。即是人做的 GDP 嚟噶，所以话佢系牛粪啊，真系冇错，真系冇错。咁即系睇落去咧系有嚿嘢，但根本就冇用嘅，你明唔明啊？冇用嘅我哋，可以叫做 bullshit GDP， bullshit GDP 啊，真系。系啊，全部都系假嘅呢啲 GDP。所以个问题，成个国家都系假嘅。咁你话佢到底？佢點樣？佢真係每一個數字講每一件嘢，都係為咗政治工作嘅。政治係乜嘢？為咗佢權力，就可以增加佢權力多多少少。咁咧就乜嘢代價都冇曬。我哋阿吳生公司啊，我哋做生意，我哋靠信用噶嘛。啊，你冇信用，你啲數字係假嘅。點人哋以後仲想翻你？啊！人哋最緊要知道真相，尤其是搞投資啊，華爾街嗰啲，我哋做實物嗰啲仲簡單。嗱，我俾你幾多，你就俾啲錢我，大家買賣啊。但係人哋投資啊，華爾街嗰啲大嘅錢投資，全部靠你啲數字要真，係嘛？同埋你應承嘅嘢唔可以改。咁而家啲人咧，啱呢個 Roche 啊，嗰個啊以前 Morgan Stanley 嗰個，最近呢兩日又翻到嚟香港啦。咁咧，佢就梗係佢梗係唔驚啦，佢知道你唔會拉佢。咁但係佢好興，點解咧 ？Morgan Stanley 係第一個投行入去中國嘅。咁佢咧就同香港東亞銀行啊，同埋茶家，香港嘅茶家就投資就成立嗰間中金啊，係全中國第一架投資銀行。咁佢哋對中國嘅貢獻係不得了。你諗下咁多中國咁多銀行啊，以前全部都係破產。咁啊，阿朱镕基咧攞啲壞帳撇埋，擺落四間公司嗰度，嗰四間公司大部分都係貪污貪到一塌糊塗，貪污到其中一個要槍斃嘅，即刻槍斃啊，執死刑。咁跟住咧，我叫咗嗰啲投資銀行咧，唔係嗰啲中國嗰啲大銀行啊，攞啲撇咗嗰啲啊以前嗰啲壞帳之後咧，然後咧同佢同外國嘅銀行一間一間咁
好似結婚咁樣，家結咗婚之後咧，啊，即係攞佢股份一部分俾分俾每間大銀行，咁然後咧由 Morgan Stanley 同埋其他，跟住咧有其他 UBS 啊幾間幫佢哋上市，咁就佢以為咁就搞掂咗成個金融系統。實際呢個朱鎔基係有功勞嘅，啊，講到嗰，那個講到金融全部有秩序。咁而家大陸嗰啲銀行裏邊咧，全部用曬 IBM 嘅電腦啊，咩咩。咁呢套嘢咧，就基本上嗰啲銀行咧，就即係有咗人哋真係錢存咗入嚟。跟住朱鎔基規定咧，你賺幾多外匯，你就可以啊，國家賺幾多外匯就可以印幾多人民幣啊。譬如你對六點幾又好，七又好，咁就一路咁印。嗰，那個貨幣咧就係有控制嘅，就唔會俾你亂印。但係而家就唔係咯，嗱，最近聽到啦。一萬億50年至還咯，嗰陣時都唔知喺邊度，阿習近平都唔喺度啦，我哋都唔喺度啦，咁啊還埋都唔緊要啦。嗰陣時嘅人民幣值咩錢咧？而家叫人民買國債喎，呢50萬億裏邊一大部分啦。我聽到上海啲，今朝先聽到啊，上海翻嚟嗰啲人話叫啲人民買，又有啲人民去買嘅喎。啊，佢話好過擺銀行喎，即係利息高過銀行少少。共產黨你買嘅將來還俾你就係人民幣喎，嚇50年之後喎，你諗下就有咁嘅有咁笨嘅人嘅，啊，即係中國真係有啲咁嘅，有乜好講？50年之後都佢都唔會還噶啦，佢呢個人冇信用啊嘛，同埋過咗咁長時間之後，佢可能已經冧台啦，佢冧台啦，就點還啊？所以諗都諗到啦，冇可能佢還噶。佢諗可能共產黨可能打算都係諗住佢係冇50年噶啦。佢即係佢放出嗰啲債咧，佢就係唔還噶啦。係啊。不過我諗咧，我哋都唔可以怪啲大陸人笨嘅，即係佢哋確係唔係好聰明啦。但係其實最魁梧手係共產黨，因為一般人啊，即係會想像唔到一個泱泱大國嘅政府係日日講大話，日日黑人嘅，越黑越大，講嗰啲大話越講越大，所以真係唔可以怪啲老百姓嘅。係啊，如果啲老百姓可以睇到我哋嘅節目，可以聽到真相，佢肯定唔會買。係。所以共產黨嗰啲黑人嘅邪惡咧。係對我，即係造成咧，我哋呢啲咁嘅節目就好有必要啊！真係，佢真係人哋外國人以為啊，個個政府都係為人民服務啊嘛，係嘛？嗯，佢為人民幣服務啊，你明啊？所以成個問題真係冇得救啊！呢單嘢真係冇得救，害死啊！而家啲開始外國人開始隻眼開始擘得開啦，原來一件咁嘅事。根本就係人哋嘅人民咧就係主人嚟嘅，人民就係國家嘅主人，佢係人民係國家嘅奴隸，佢黨員就係國家主人。嗯，係啊。最近咧，嗱講起你個節目啦，我就講一個分支啦，講一個小故事。我最近咧收到一個60年冇聯繫過嘅中學嘅朋友啊，哇！佢係。看我們的節目看到，欸，這個好像吳文欣來的，那麼好，寫信給我說，喂，有個看中國一個節目，裡面有個跟你一樣有這樣的姓名，我們這麼多年沒有見，不知道是不是你，我說是我，他說，欸，我很同意你們兩個的看法，同埋咧，佢話我好想介紹俾我啲大陸朋友睇啊，但係你哋講廣東話，點解唔可以放字幕啊？咁佢哋都可以睇啊。我就講俾阿 Lily 一下啦，考慮下可唔可以，因為應該係有啲 software 有啲軟件咧可以自動翻譯嘅，唔需要好多工。嗯，有。嗯，我諗兩樣都有，一半。有些真的不知道，因為下面的人，你因為你獨裁嘛，你獨裁呢，還有你有些暴君的做法，下面都很害怕的，那成日向你報告的時候都要想一想，喂，這句話阿習聽了之後會不會生氣啊？會生氣啊？那不說了，不說了，他聽到之後高興，覺得我好好，我要去升官，我就多說了，
制咁簡單。所以我話所有嗰啲獨裁體制，佢哋有啲死穴咧，係有嗰啲叫做 strategic weakness 嚇，戰略性嘅弱點。佢即係話咧係冇法改變嘅。即使他知道是這樣的弱點，他都沒辦法改變，因為他如果要完全改變，他就不再是共產黨，不再是獨裁者，所以這是死穴來的。一切歷史上所有的獨裁者都是因為這樣而自己走向滅亡的。丹麥那個童話故事，這個皇帝的新衣，真的一個很簡單的故事就已經道破了人類歷史上所有獨裁者 的死穴。下面都有這樣批評。我也有49年 出世，在上海出世，共產黨呢又是49年成立了中華人民共和國。呢我們香港以前的資本家是全世界，即是跟 New York、倫敦那些有得比的。為什麼呢？中國市場大嘛。咁嗰個主要個入口啊，就主要嗰個工業化同埋嗰個入口港咧，唔係廣東喎，係上海喎。廣東只不過就嗰個地方喺個頭啊，但係上海一路長江入到去咧，就係成個中國噶嘛啊。所以咧，喺上海人嘅累積嘅資本啊、財富啊，係驚人嘅，係多到驚人嘅。咁變咗咧，一下子四九年，但係我咧就1956年。就到香港，我離開嗰陣時，所有資本家啲錢全部冇曬，經過殺地主，跟住咧就三反五反，跟住公司合營，全部所有有錢人冇曬，所以香港人一定要吸收呢個教訓。上海當日咧，如果以成個國家、成個全世界、全球嚟比較咧，仲有錢過今日個香港好多，咁就冇曬。咁你話咧，毛澤東到底想中國窮啊，定係有錢咧？佢咪有得個窮咯？那些窮全部錢是他榨乾的，是毛澤東共產黨榨乾。那你說他為了什麼？他為了什麼？他為了權。你那些人的錢沒了，那你不聽他話，個個都聽他話，糧票又布票又糖票又郵票，全部他沒收到給你多少。你有錢沒用的。那時候還有人少少，那些人買了股份給共產黨，每個月都拿回，譬如拿回1000元，那很多了，1000元人民幣很多。但他又不憤氣，乜票乜票乜票限制曬，你係可以買得咁多嘅啫。啊，你有錢都冇用。嗱，犀唔犀利啊？佢就係要你乜嘢都靠曬佢。如果你好似自由咁，錢可以任你使啊嘛，咁控制唔到你咯，你咪有自由咯。啊，買張機票你咪走咯，唔得，冇一個人走得。你就算買張火車票，都要出證明，要你個單位出證明，真係咁樣樣。所以你頭先你咪話佢想你有錢，你係想窮，你窮對佢就有益，因為窮佢就可以控制得你。所以點解要搞數字貨幣啊？就係、是、數字貨幣，佢隨時改得你喎，電腦喺佢身度喎。佢話你有幾多錢就幾多錢啊？你又點啊？你今次咪有人話啲債俾人呃咗錢啊，去告啊，坐咗幾個月監啊，成班人啊，佢話誒有人呃咗喺我哋户口嗰度提咗幾多錢啊？而家查到啦，就真係俾人提咗，俾人呃咗。咁銀行咧就叫公安嚟拉呢班投訴嘅人，就一個咁嘅局啊！你話大唔大鑊？他以為沒事，是啊，在大陸真的沒事，因為沒人敢出聲，不出聲就拘捕人，但是不同的，你在外國聽到這樣的事，還敢存錢在你的銀行，所以他的銀行信用又破產。如果說實際來說，整個中國借這麼多錢，都是從銀行借的嘛，上市公司、個人、是吧？國營公司，全部銀行借的，沒得還。地方政府厲害了，說了過100萬億，全部從銀行借的。銀行的錢是誰？全部都是平時的存款人，那他不准存款人立即拿走，你要預約，譬如兩個星期你回來了，然後預約之後每次譬如只可以拿1-2千元，那你跟你限，那你拖成件事拖長，根本就已經破產了。那你說了，這個他沒所謂的，他不宣布破產，好像恒大那些，他不宣布，而且呢最慘的很多外國人在香港，在外國的資本在香港借了錢給在香港上市的國營企業或者在中國的公司，那你想著哇，你上了市的公司當然有錢了，是吧？又簽了擔保，個人有擔保，那那些外國經過投行就借錢給他們，誰知道現在全部不還，利息都沒得還，
基本上全部都是話咗唔話先，咁你阻我點啊？咁佢都講啲法庭，咁佢告上法庭，咁佢一部分喎，又冇辦法封佢成間公司，間公司喺大陸，所有財產喺大陸，香港啲話封好似恒大咁話封佢，你咪封咯。將佢中國中意點就點，咁最多香港咪有啊，有佢幾個豪宅，即係佢喺香港住嘅豪宅，但係佢資產喺大陸啊嘛，啲樓全部喺大陸，佢卒之封都冇用，所以而家信用冇曬，外國人以後都唔會再借錢俾佢。冇錯，咁而家咧，中國老百姓咧就擔心呢個經濟咧陷入困境啦，房地產行業都係崩潰嘅，仲有呢個 COVID 嘅清零嘅政策啦，即係呢個疫情嘅政策係混亂咁樣去結束啦，對私營嘅科技公司嘅打壓啦，對意識形態高度關注啦，不切實際嘅技術自力更生追求，以及係西方日益緊張嘅關係啦，咁係就令到呢、這個。这个经济是不可能复苏的，是严爸爸继续哪里哪里都复苏啊，即是那些人以为以前当然高票跌了几天，跟着就脚声涨回，这个你是经济正常的情况之下有起有伏，他现在是玩完了嘛，没了，大结局了已经，啊，即是玩完，所以个个还说复苏呢，那些真的不知道他是骗人还是骗自己了，冇得復甦嘅，而家只有一路向下走。咁共產黨攞唔攞又拋啲假數字出嚟喎。咁啲人咧，有啲人真係佢為咗冇辦法，佢逼住要信，唔信咪跳河咯。真係噶，佢冇辦法，根本走投無路。唔同我哋想唔到有辦法，有其他可以諗，佢冇得諗喎。嚇，如果一失業咗，而家個就業問題啊，差唔多可以就業嘅人啊，一半根本就係失業嘅。他说叫做不知道一个礼拜做一个钟头都叫做就业，这样都可以，即是他的定义，失业的定义，他每个礼拜都 有公开的，这样就叫做根本养不到家。那这班人呢，几多跳了海跳了河呢，这些，啊，跳了下去，比如跳了长江，怎么找到尸体，在哪里找到的，那些不是他不报都可以的，一点都没有，但我们周围都听到很多人自杀。咁有啲人咧，即係精精地都費事累起家人咧。佢跳咗長江啊，揾唔到個屍體，卒之咪唔會害到屋企咯。你話個意外乜乜點死都好啦，屋企唔會連累屋企啊。如果喺屋企咁，如果服毒死咗，咁你話家人總會連累到啊啲細路連累。咁你佢咁跳咗落去，連畢業本筆錢都唔使俾。真係非常之慘啊！這個中共係唔生講。即係我個人覺得咧，真係好重要嘅就係咩咧？大家對共產黨唔能夠存有任何幻想。嗱，你如果睇一睇中國呢一百年來嘅歷史啊，你就明白咩叫做共產黨嘅本質。佢從來冇為中國人嘅民生考慮過，從來未有嘅啊。佢宣傳上仲講俾中國人聽，解放前救中國一窮二白嚇。很多人相信的，啊，好像共產黨來的我們才有財富，啊，根本就是彌天大荒，啊，共產黨之前的中華民國，我敢說一般來說的生活是絕對比解放後，啊，所謂解放，啊，即是五十年代六十年代的中國富有得多，尤其是自由得多，你要寫本書你要發表言論沒有人捉你去坐監，整個中華民國的時代基本上都是這樣。第二次大戰前，被共產黨稱為一窮二白的舊社會，當時中國的 GDP 或者財富，不一定用 GDP， 即是中國人在世界上創造的財富是相當於全球財富的 15%。當然不是高的，因為當時中國人是全球人口的20%多。即係都唔算係高，但係你大家好多人知道嘅就係共產黨奪咗權之後，頭嗰20-30年啊，經濟係冇增長，而且係下滑添。到到文化大革命結束嘅時候，中國人所創造嘅財富係全球嘅3.4%啊！你話窮唔窮啊？20%嘅世界人口只係創造嗰啲3.4%。我記得我喺應該是90年代末期，有一個共產黨的部長，請我吃飯，
咁佢因為當時我係被佢哋認為係統戰對象啊，佢哋要即係要紅我叫咩啊？叫即係氹我啊！揾個部長出嚟，等我好高興啊！咁、那個部長咧就同我講話：而家中國開始改革開放啊，經濟要起飛啦！即係意思即係話咧，我哋佢哋好需要我都去做一番貢獻啦，啊，做一個愛國主義者嘅貢獻啦，啊，同埋咧唔好錯過呢個機會啊！你係成為呢個復興中華偉大工程嘅一員啦，啊咁。咁咧當時佢就同我講，我記得應該係2000年，可能2000年。咁佢同我講話，最近呢幾年嗰個經濟增長啊 ，GDP 啊，好犀利啊，好快。咁我知道咧，其實唔係咁簡單嘅，因為當時啊，中國經濟發，當然啦，同中國人嘅勤奮有關係噶。但係最主要原因係一個國際形勢。當時美國採取咗個戰略係聯中反俄啊，反蘇共，反蘇啊，反蘇，所以就大開方便之門俾中共啊，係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歷史原因。但係我當時咧就即係用一種間接嘅手段手方法咧，同呢個部長反擊佢嘅講法啦。我就問佢，我話阿部長先生，你可唔可以講俾我聽最重要嘅兩個原因係乜嘢？即係中國經濟會開始起飛。咁咧佢就話第一個原因啊，因為中國人好勤奮啊，咁我就點頭同意。我啱啱係中國人。第二個原因佢話係因為我哋黨嘅正確領導，我就冇辦法點頭啦。我當時咧就用共產黨嘅官員嘅點頭辦法，即係咧個點頭咧唔係話同意你，而係話我聽到你講乜嘢。I hear what you say。咁之後咧，我就反擊佢啦。我話誒，部長先生，我唔想直接咁激嬲佢啦。我就話誒，部長先生，有一樣嘢我諗唔明嘅就係、是、嗱，你剛才話最主要嘅原因係勤奮嘅中國人民同埋正確嘅黨嘅領導，但係我據我所知，由1949年到1979年啊，呢30年裏邊，中國經濟冇增長啊，甚至下滑添啊，係全世界財富嘅3/4啊！即係30年嘅共產黨正確領導之下，勤奮嘅中國人係經濟冇增長。我話點解啊？佢好尷尬啊，好尷尬呢個部長先生。佢其實佢係無言以對啦，所以佢就改題目啊。唉，講其他嘢啊！你知唔知啊？最近我哋又發射咗咩衛星啊？又發射咗咩導彈啊？咁啊，講嗰啲嘢啦。咁嗱，我要同大家講嘅，即係我哋香港人都唔可以有誤區啊。其實共產黨係一個非常非常對經濟不利嘅一個政權嚟嘅。點解頭30年當時嘅中國人一樣係咁勤奮啊？一樣嘅共產黨點解經濟冇增長？我話好簡單。因為共產黨從來就冇將人民生活擺喺第一位，佢上一台之後，佢第一考慮嘅係邊啲係我哋嘅敵人，邊啲係我哋潛在嘅敵人，一定要清洗清洗。啊，除咗國民黨啲官員、國民黨啲軍官，仲有就係商家啊，嗰啲資本家，唔將佢哋啲財富貢獻俾我哋共產黨嗰啲商家，都係潛在嘅敵人。啊！知識分子講話太自由，太多獨立思想嘅人，30年同埋有信仰嘅人啊，基督徒、西藏佛教徒等等等等，全部要清洗啲啊！所以佢個成個力量係擺喺嗰個清洗方面嚟嘅。咁經濟唔冧先至奇怪，因為佢清洗嘅其中一個對象係乜嘢？就係中國經濟嘅精英啊！好似阿袁生好多家人，可能都係包括我家人。不過咧，我阿爺咧早死咗，佢係我阿爺喺廣東啊，中山一個大地主嚟嘅，又係咧英美煙草公司中國總代理啊。咁我仲記得我細個曾問我阿嫲，我話我啲朋友都有阿爺，點解我冇阿爺？我嗰陣好細個啫，可能3-4歲咁。咁我阿嫲就話：哎呀，因為你阿爺早死啊。你都未出世，佢就死咗啦。咁佢就加一句，佢話好在你阿爺早死咋。哇！
我覺得好奇怪，點解我阿嫲話我好像馬耶穌？後來我大咗啦，先明白，因為我阿爺唔早死咧，再過一年兩年咧，共產黨就嚟啦。咁佢就我阿嫲就解釋我聽，佢如果佢仲未死，共產黨嚟啦，咁佢就慘啦。佢會俾人去捉去，俾啲佢共產黨鼓勵啲農民啊去打，因為共產黨最叻係將啲人激發佢哋對地主啲仇恨啊，要打我哋。個咁你阿爺咧就會死得好慘啊！唔係好似佢咁樣病死啊，而係好俾佢哋折磨啊，慢慢折磨致死啊！啊，所以。呢啲就係共產黨。咁你將呢啲嗱，我阿爺都係屬於經濟精英之一啦嘛。因為大地主其實地主唔係咩壞人，地主就係一個等於個企業家啫嘛，係嘛？佢管啲土地啫嘛。大股東係咯，大股東啫嘛。啊，另外佢係出口創匯啊，或者咩係國際貿易啊，嘛創匯啊，係好事嚟㗎。但係佢會講成係佢係大壞蛋，所有地主都係壞人嚟㗎嘛。除非係嗰啲投降俾共產黨嘅，為共產黨，所以。佢嘅政策係乜嘢？一切為權力服務，所以中國先至咁窮。後來係因為利用美國啊聯中反蘇，所以就俾佢有一個機會發財啊，就係咁簡單。而家美國唔再同你搞咩聯中反蘇啦，啊聯中反俄，相反啦，本來啊川普總統甚至想聯俄反中共啊，咁佢就慘啦，咁中共就冇，所以。中國的前途是在於瓦解共產黨，我即其實意思是消滅共產黨，但我不想，因為我這個人是反暴力的，因為你說消滅，有些人誤會我，以為我要拿槍去殺人，以為你要拿他的命，不需要的，因為我經常都說，我在東歐親身經歷過東歐共產黨被瓦解的過程，非常好，幾乎沒有開一槍一炮啊！共產黨就全部瓦解，全真相得嘅。關鍵咧，我哋要講全真相，等啲人唔好再信共產黨，佢哋就乜嘢都做唔到。而家仲係有太多人相信共產黨，就係我哋嘅麻煩，包括喺香港。阿文欣啊，香港嘅形勢都喺度變緊啊，變得好緊要。嗱，香港就好多有錢佬啦。我五年前嚟開香港嗰陣時咧。他們真的信共產黨的，以為我們呢就在這裡搞麻煩，是吧？製造麻煩，影響他們發達。這幾天啊，清清楚楚了。第一，他們走不到啊。你想著啊，我們的住宅，拿著住宅就想辦法出貨了，個個都想辦法賣的了。那他們手上又拿著大量的，說了幾萬個單位的住宅啊，存貨啊。那又最最最好笑的就是這兩天呢，新鴻基地產咧，攞佢喺新界嘅地啊，還翻俾香港政府啊，咁啊，即係話，直情啊，你睇翻新聞啦，呢幾日已經講得好清楚嘅，還翻喺新界嘅地，原本就我哋發展係佢嘅所謂係叫做 land bank 嘅地嘅儲備啊，還翻俾啊，跟住咧你諗下，嗰啲地產公司啊，佢啲手度啊揸住啊靚嘅酒店，靚嘅寫字樓。靚嘅商場啊，最貴嘅豪宅，全部諗住租俾啲外國公司西人，全部冇生意。而且咧，佢哋咧係李嘉誠梗係走得快啊！佢個人即係醒目啊，即刻就減價，減30%，即刻就抌出嚟，咁就可以攞翻啲錢。其他嗰啲走得摩嗰啲咧就炒啦，喐都唔喐得。跟住咧再講咧，嗰啲二手啊，嗰啲即係我哋普通人嗰啲賣，因為佢哋跌咗咧。冇人買二手，梗係個個都諗買住買新嘅，新嘢又靚又平，係嘛？咁而家咧個個都走唔到，開始成個香港成個地產行業即刻就醒曬啦！再醒到乜嘢咧？銀行唔做啊！你話嗱，你買咗個樓向銀行做抵押啊，嚇做分俾幾多首期，30% 首期，跟住分條銀行話我唔接啦，因為點解？你七成係銀行孭嘅喎，咁如果你跌多過三成嘅話咧，變咗銀行咪入獄咯。所以而家銀行可以盡量可以推就唔做啊，佢唔想再孭多啲債啊，嚇！實際你話七成，你話間樓按咗俾銀行七成啊，嚇三成，有啲一跌過三成就變咗，你分分鐘你走咗你唔還，你唔繼續嗰個分期付款，銀行咪孭曬。所以成個香港啊，
過去嗰幾個月咧，開始嗰啲真係話共產黨好嗰啲啊，全部而家心裏邊清清楚楚，而且佢走唔甩啊！你諗啦，你寫字樓你賣俾邊個愛？冇人愛啊！跟住咧 ，hotel 喎 ，hotel 而家香港被差唔多得30% 入住率嘅啫，邊個話你高啊？呃你嘅，你根本而家邊度有遊客咧？連大陸遊客都唔嚟，大陸嗰啲嗰啲遊客嚟到咧，夜晚瞓天星碼頭咧，揾張紙板就瞓天星碼頭，香港消費完全跌咗。咁你話揸住啲酒店，揸住啲高級寫字樓喎，真係高級喎嚇，跟住揸住啲大商場一樣啫嘛，香港冇生意，嗰班人走唔甩就俾共套死咗，實際係邊個造成㗎？不是我們，是共產黨造成的嘛，你摧毀整個香港，竟搞到呢，那班人現在就大禍了，那就這班人，我現在想起，他們跟上海當年，49年之後的上海，一模一樣。是啊，他們套住共產黨，他的目的就是這樣嘛，套住那些資本家的所有的錢，之後就沒收咯，一定是這樣的，你又賣不出，又沒人要，那他就歸佢咯，就係咁樣噶啦。因為而家香港都係中國噶，你仲有咩意見啫？有意見係咪？你投訴係咪？投訴咪拉你坐監咯，就係咁簡單啫嘛。係啊，吳先生。不過頭先阿 Emma 提到阿李嘉誠啊，呢個李嘉誠佢真係一種先知先覺噶。佢走咗好多次路啊！佢老豆由山頭嗰邊走出嚟噶嘛。有經驗，所以佢知道中共。阿李嘉誠2014年就開始一步一步退出大陸，好早，佢不動聲色，好鬼精。啊，佢嗰啲叫做咩啊？西方人叫做咩啊 ？Salami tactic 啊，即係 salami 嗰啲香腸啦，切一片一薄薄一片一薄薄一片，慢慢成個香腸都冇曬啦。佢就用呢個辦法嚟切。佢好早開始，我好記得咧。我嗰陣我同大家可能提過嘅，我有一次喺度演講，講中國經濟咁樣。咁啲有啲觀眾就問我啊，嗰陣喺瑞典嚟，佢問我，佢話我哋係咪應該唔再投資喺中國大陸啊？我話嗱，而家時間好短啦，我就講一個好簡單嘅例子，你哋自己去決定啦。我話香港首富李嘉誠係好出名，有先知先覺嘅投資方面。我話。30年前，佢係可以話第一個喺中國大陸大量投資嘅人啊，比台灣、比美國、比歐洲嘅投資者要早好多啊。結果係乜嘢啊？結果全世界嘅資本家都跟住佢，佢帶頭，佢係牽頭羊。我話咁啊，哇！全世界啲投資就哇，共產黨收到錢多到不得了。我話而家。是相反，而家係李嘉誠帶頭撤資，咁以後咧，我估計咧，好多人咧同30年前一樣，只係方向係相反。咁你哋自己決定啦，係嘛？而家好多人當時聽到我講嘅，而家仲記得嘅，而家都走嚟揾我喂。多謝你講幾句話，因為我哋決定咗離開中國大陸啦。有啲人仲係捨唔得離開嘛，咁佢而家開始有啲開始，即係呢個李嘉誠佢係有啲真係先知先覺嘅嚇，即係做生意方面啊，其他方面我就唔講啦，我唔知佢點啦。係啊，而家中共真係非常之惡毒啊！佢即係話如果佢沒收嗰啲財產咁如果呢個資本家去比喻嚇，打個比方。如果資本家去投訴或者去告，咁就佢就用國安法啊、23條啊拉你噶啦，你煽動國家咩乜乜罪啊？23條就係對付呢樣嘢，佢要錢噶嘛，佢依家中共冇錢噶，所以呢、這個係啊，呢個香港人真係希望大家快啲醒咯。所以呢個蔣介石啊，或者以前中華民國嘅時候啊，將共產黨叫做共匪啊，係非常有道理嘅。我後生嗰陣咧，睇到聽唔明啊，聽唔明，都覺得有啲誇張啦，將人哋叫做匪共匪係嘛？
而家我真係明白，哇！蔣介石其實都唔係好蠢噶，佢唔係佢身受其害啊嘛，佢俾啲匪徒搶曬啊，趕佢去台灣啊，係啊，佢非常之知道，係啊，佢非常之知道呢個所謂嘅國共合作，共產黨呃到呢個蔣介石呃到死，蔣介石就係俾佢呃嘅，即係話同佢我哋合作去打日本仔啦，咁樣係咪？其实他非常明白，他就中共从来都不打日本仔的，他等着这个国民党去打日本仔，打死国民党之后他就去跌旗，所以呢就蒋介石和中共呢他是就是交过战的嘛，他们打交道的嘛，所以他非常明白是中共是怎样一回事的啦。所以对啊，所以一定要记住，我们面对的是共匪土匪，一帮土匪，一帮手上有坦克、有导弹、有核武器的土匪，是人类历史上从来未出现过的土匪，所以不是那么简单。是严爸爸。现在我刚刚今早一早就来了台湾，跟那些人讲起，他们台湾，即是台湾人，即是老一代就过了，台湾现在那一代未被共產黨害過的，而且共產黨氹佢哋翻大陸咧，就俾生意佢哋做喎，嗱，俾好嘅市場佢喎，啊，共產黨都唔使攞錢出嚟，啲中國人民埋單嘅，咁嗰班人咧就係對共產黨有好感啊，咁但係又睇到最近啊，台灣立法院又強佔立法院呢樣，即係抗議啊，人民抗議，硬通過呢個咁嘅奪權嘅法律啦，咁啲人咧可睇得好清楚。好看得很清楚，但是他们说我想着怎么办呢，他都是想着最后跟中共谈判。我说你真的有得谈、啊、你看看蒋介石不是谈了两次国共谈判，即是结果谈了台湾、啊、谈到没了，即是被共匪摸清光，被 共匪真的摸光住、啊、所以你是身负重任、啊，你在台灣就應該幫，真係向台灣人講全真相，講俾你聽共產黨嘅歷史啊！嗱，國共合作點樣呃咗國民黨？西藏啊，佢喺1952年答應達賴喇嘛，西藏人會享受高度自治啊，嗌佢哋唔使擔心啊。結果7年之後，1959年，60000大軍揮兵直入啊，追殺邊個達賴喇嘛。達賴喇嘛逃亡到今天還在印度來、啊、他答應香港50年不變、啊、其實呢香港是6年之後、啊、即是2003年他要第一次搞23條呢就已經在那裡變了嘛，是即是6年而已，後來都過了23年就全部變了、啊這個、講所以你我想你如果你將這些事實說給、啊這個、台灣人聽他們應該會明白，他每一次答應人家高度自治，結果就是他一點自治都沒有、啊、大開殺戒、啊、香港一樣，他答應高度自治，結果是大開殺戒、啊、所以對台灣一樣，他們的甜言蜜語 是完全是謊言，是哄他們，所以我覺得你真的應該趁這個機會跟他們多說真相，介紹他們看九評共產黨，他們會文欣、啊、我們香港呢現在知道了，就是人即知身受其害了，我估計香港呢明白共產黨呢差不多起碼80%、啊、80%、嗯、台灣呢實在只有50%，一半人都想著、哎、呀美國又是大國，中共又是大國，如果誰成功我們就靠誰了，這樣想事的、文欣，我就想問問你，今時今日整個歐洲、啊、歐盟、啊，你點睇人民對中共嘅、啊、人民對中共嗰、那個嗰、那個幾多個百分之幾係醒覺嘅？嗯，係。每一個國家唔一樣，最好嘅就係瑞典85%啊。呢、這個德國咧72%，意大利咧，我而家冇最新嘅數字，即係嗰個新總理之前咧係63%，好似係最差嘅。
佢係唯一個歐洲國家同中共簽咗呢個一帶一路，但係新嘅總理好犀利，一上台就做咗兩件大事，激死中共噶嘛。一個就係將中共派喺意大利北部叫做蒙巴達個地區嘅好多紡織廠嘅地區，將佢當時咧舊政府容許中共派警察。著住中共嘅公安警察嘅制服喺意大利領土度巡邏，話幫意大利管住呢班中國人，其實係滲透。呢個 Meloni 呢個新總理即刻將佢哋全部趕走，同埋咧全部一帶一路嘅合約全部撕毀。所以我諗咧。即係人民投佢咁多票等佢上任咧，證明咧意大利人都覺醒咗啦嚇，因為佢競選嘅時候，這個總統係講得好清楚嘅，佢話如果我當總理，我會唔俾共產黨再呃我哋，我會取消一切一帶一路，我會將中共警察趕走。咁佢真係做咗，所以我諗咧，意大利以前係六十幾，而家肯定都變咗七十幾，所以平均喺歐洲啊，對中共反感應該係大概70%左右。嗯，美国有冇80%到啦？美国，美国，以前咧，即系5年前嗰阵系70%，而家应该系增加咗，依家增加好多，因为最近呢几年发生嘅事都系好多美国人反感噶啦啊。另外咧，阿拜登系好重视呢个民意嘅，因为佢想要选票啊嘛。所以他反共反得很積極，就是因為他知道他的手下可能肯定的報告說現在的民意是很討厭中共，很反感中共。昨天這個六四的時候，這個時代周刊發表一個採訪拜登的採訪就說中國經濟面臨全面崩潰，一帶一路令人越來越討厭。他開始不怕說了，即是他們確認了，而且他們有了對應的辦法，他才夠膽說的，即是這個政府當然是小小心心，這個責任很大的嘛，他看清楚，老不嬲看清楚，但他現在有對應，軍事上、經濟上、金融上、貿易上怎樣對付中共，他夠看清楚了，有了計劃了，但是耶倫去完，布林肯去完，那他就夠說出來，他不怕你的，他說我現在說出來了，所以他說的話絕對是可信的。現在台灣就最危險了，他得50%，如果台灣是被中共騙一鑊就騙一鑊好了，他就回不到頭了，就好像香港那樣了，就非常之，即係我覺得真係呢個台灣真係好令人擔心咯。咁50%點算咧？係阿嚴爸爸要好努力去同佢哋啲政見嘅去講呢個真相啊！真係好令人擔心啊！嗱，我數字係有根據嘅。嗱，前幾個月嘅咪選舉咯，民進黨係反共嘅，淨攞得40% 嘅投票，咁即係60% 冇所謂喎，因為國民黨和民眾黨啊，佢哋兩個基本上是親共的啊。今次咧就組織埋人去北京，即係開會之前將北京16個議員去嗰度去聽佢講喎啊。咁跟住啊，馬英九又去嗰度去請令啊，去攞命令啊，攞習近平命令，即係仲係嗱有50%，我都係差，即係好多，即係40% 嗰次已經投民進黨票啊，所以非常之危險嘅。他的心口啊，不止是只是立法院的。我想呢，台灣人呢，他們不一定是親共，但他們有一種很糊塗的想法，就以為呢不要激怒中共，因為他們是不好，他們是壞人，不要激怒他們，激怒他們打，即其實很荒唐的，即你要對付一班黑幫，你成日話唔好激嬲佢，咁就咁就係解決辦法，呢個係苟且偷安，絕對唔係一個解決辦法嚟。你記得文欣，你識唔識明教授啊？明居正邊個？邊個教授？明居正，明居正，我識。佢又係同佢係朋友添。最近講做啲節目非常之，佢就清清楚楚啊！佢又清清楚楚。佢係真正我好尊敬嘅中國問題專家，佢好了解。
佢我有一次係同佢一齊去總統府度拜候台灣總統，係嘛？阿明居正最近講咗嘅，我覺得幾好玩嘅，意思講美國啦。佢話咧，阿川普總統同阿拜登總統兩個都係反共，不過咧唔同嘅地方係咩咧？阿川普咧就好似一個好犀利嘅拳手，所以咧好自負，好有自信，所以佢就唔去諗咩要同咩邊個國家結盟啊！但係咧佢話阿拜登就唔一樣，拜登因為年邁啊、隆中啊，所以咧諗就冇諗起咧要自己赤膊上陣打嘅，所以咧佢就要組織佢嗰啲路友去群毆。群殴中共嘅話，所以啊冇所謂啦。阿川普呢個拳擊高手單人去打，或者係阿拜登嗰啲圍毆拳毆都冇所謂，一場可以打敗中共嘅，即係幾好笑嘅，亦都有道理嘅，因為。